我哋有業主朋友咧就係想叫我哋幫佢量下我哋86方嘅呢個實際嘅客廳嘅開間係幾多啦。咁既然都量得86方啦，我哋不如諗住所有戶型都同大家全部嘅啲空間全部都度一次俾大家睇下，參考下。如果我收翻層樓之後，我將來嘅話可能會買幾大嘅床啦，嗰啲咁樣嘅空間嘅，係可以送呢個產權車位，再加埋我哋嘅10件套嘅呢一個家電大禮包嘅。呢度啱啱好3:3呢個數據。小師改過嚟，嗱呢度係80，啱啱好嚇，81嘅啦已經去到啦。OK， 係呢度80。好。然後咧再加埋嘅話，呢度我哋平時就係講話10公分左右嘅，係啦。咁然後依家咧就實際已經係有突㗎啦，14公分。14公分，咁其實咧咁樣我沖涼壓開手嘅話咧，即係相當於有差唔多有90公分嘅呢個闊度㗎啦，係啦。位之間預留嘅係啱啱好1.81嘅 ，OK 嗱咁啊1.81嘅兩個電掣位之間。咁入嚟之後咧，將呢個鏡櫃同洗手台擺翻呢一個位置，然後呢個企缸做翻個長形。咁然後就咁樣企缸向呢個位置。係啦，得10乘以米，差唔多米半。Hello， 大家好，我係華迪啊。Hello， 大家好，我係 Iris。今日咧，我哋又嚟到咗呢一個一線臨心嘅大華悅庭啦嚇。咁今期節目咧，同大家帶嚟少少特別嘅驚喜嘅。咁因為咧，我哋有業主朋友咧，就係想叫我哋幫佢量下我哋86方嘅呢個實際嘅客廳嘅開間係幾多啦。咁既然都量得86方啦，我哋不如諗住所有戶型都同大家全部嘅啲空間全部都度一次俾大家睇下，參考下。如果我收翻層樓之後，我將來嘅話可能會買幾大嘅床啦，嗰啲咁樣嘅空間嘅。冇錯。咁啊，然後嘅話，我哋都會喺呢度同大家咧去睇下我哋而家咧最新嚇呢一個6棟型籌嘅一個情況啦嚇，啲戶型係點樣去擺嘅，點樣放嘅位置朝向嚇。同埋嗰一望咩景觀，有咩優點同埋缺點咧，都會同大家一一咁樣詳細敘述翻嘅。咁依家話我哋大華悅庭嘅一個政策咧，做緊都係低首期咧3到4萬蚊可以上會嘅，仲會話送埋大家呢一個產權車位，再加埋我哋嘅全屋嘅10件嘅家電禮包嘅。係嘅。咁依家嘅話，之前係冇咗啊嘛，依家咧終於都係有嘅，呢個6號啦係有啦。然後話做緊嘅呢個價單係幾多先啦？咁價單嘅話咧，比如話我哋嘅75方同86方啦，全部都係可以做到9字頭就有交易嘅。咁最低咧就係9300蚊左右起嘅。咁然後咧，無論你揀邊層客，9字頭任揀，1萬蚊以內全部都有得交易嘅。咁然後如果我哋101方呢個橫廳4房嘅話咧，咁咧就係最低嗰個大概係10400蚊左右嘅呢個單價起啦。但係所有嘅樓層都可以響11000以內有得交易嘅。冇錯。咁啊，陣間咧，我哋會先同大家入去售樓部睇下我哋嘅依家沙盤呢個6棟嘅一個情況，同埋咧會飛翻個航拍俾大家睇睇我哋6棟現時嘅一個情況啊、位置啊，咁樣俾大家參考翻啦。
然後咧仲會同大家都會簡單講講周邊嘅配套，因為有啲朋友仔未有了解過呢個盤嘅，咁了解過嗰啲朋友仔咧可以睇下其他嘅一個環節就 OK 嘅。好啦，咁啊廢話就唔多講，我哋直接去下一 part，同大家先係講下而家最新嘅情況先。好，我哋先嚟睇翻下呢個沙盤情況，同大家講翻下我哋呢個6棟嘅一個情況先嚇。咁啊6棟嘅話，嗱咁之前買緊嘅1、2、7棟咧，依家就基本冇乜貨量噶啦 ，OK 啊，咁啊依家主要貨量咧就係集中喺呢一個6棟呢一度嘅。咁6棟呢一度嘅話，咁啊同大家都係簡單講翻下啲分佈先嚇。咁前邊0102咧就係我哋75方嘅3房1次單位嚟嘅 ，OK 就東南向。不過咧前邊呢個位置有個弊端要同大家講講嘅。咁佢前邊呢一個位置咧會有一個民房啊，咁啊會遮擋下，大概要到10幾樓咁樣嘅一個高度嘅，大概16樓左右。然後嘅話，如果想揀靚嘅樓層咧，無論係呢個10105啊，同埋呢個0102嘅75方咧，建議大家選到呢個17、18樓以上咧就會比較好嘅。OK， 咁當然啦，因為好嘅樓層有限啦，所以嘅話一定係需要揸緊時間先至有嘅。OK， 咁然後嚟翻呢一邊嘅話。嗱咁啱先講到105就係我哋101方啦，同樣東南向嘅露台嚇，都係嗰個方向嘅，同75方一樣，前邊都有個弊端會擋一擋嘅。咁如果你想揀翻視野無遮擋咧，就揀翻呢一個03同埋04嘅86方。86方呢一邊嘅話就係3房2廁嘅一個單位間隔嚟嘅。OK， 咁咧個朝向就變翻咗西南向，同之前7棟咁樣係一樣嘅朝向嚟嘅。咁啊望嘅話就係望翻我哋呢一邊嘅。花園嚇，大概咧就係一半嘅花園咁解嘅。OK， 咁依家賣緊嘅價單方面嘅話，可以同大家透露一下。如果係我哋嘅75方或者86方嘅話，揾華地呢邊咧，全部可以幫你做到1萬蚊以內，全部嚇咩樓層都可以做到1萬蚊以內，全部都係9千零蚊嘅。咁最低嘅話嚇，就去到9300蚊左右可以幫你攞低嘅。咁如果你係選翻呢個101方嘅話，咁我哋嘅橫廳4房嘅話嚇，可以最低亦都幫你做得到呢一個1萬蚊出頭就 OK 噶啦。咁另外嘅話，依家做緊嘅呢個優惠政策嘅話，我哋呢個6棟咧係可以送呢個產權車位，再加埋我哋嘅10件套嘅呢一個家電大禮包嘅。咁嚟翻呢一邊同大家復盤翻下我哋周邊嘅啲配套情況先。咁我哋呢一個大話悅庭嘅話係作為一個距離我哋深圳嘅雙地鐵都係10分鐘左右車程嘅一個地鐵口物業啦嚇。咁啊講緊嘅距離咧最快嘅話，其實去我哋嘅坑子站咧，大概就係8分鐘就 OK 噶啦，10分鐘都唔需要嘅。我哋都係自己揸車同埋坐巴士都有坐過噶啦。咁亦都係建議大家去呢一個位置嘅。OK， 咁第二個嚟講嘅話，我哋周邊嘅咧享用嘅配套咧，可以講緊嘅大部分咧，其實都係屬於深圳嘅一個配套嚟嘅。除咗自己屋苑周邊嘅話，有現成嘅呢啲大潤發啊、白石醫院啊，同埋如虹百貨等等嘅商業以及我哋嘅呢個醫療配套嘅話，咁其他嘅呢啲配套嘅話，基本上咧係可以享用翻我哋包括坑子站隔離嘅我哋嘅呢一個。坑子步行街嗰邊商圈嘅一啲配套啦，或者嘅話係我哋深圳嘅一啲醫療配套啦嚇，包括咗呢個平山婦幼保健院啊、薩米國際醫療啊呢啲嘅，咁包括玩樂嘅話，我哋都係可以去翻到我哋啲聚龍山啊呢啲公園去玩嘅。OK， 咁詳細嘅話，我哋過嚟呢度睇咧就會比較仔細噶啦啊。OK， 首先睇翻我哋屋苑周邊嘅話，簡單睇睇嚇。屋苑周邊嘅話，我哋如果係坐巴士去呢個地鐵站嘅話嚇。行出去白石客運站，過個馬路對面咧有金輝學校嗰度嘅嚇，向前行大概有幾百米咁啦，就坐巴士。咁大概巴士咧就係8分鐘咧去到我哋嘅呢一個坑子地鐵站呢個地方。OK 啊，咁啊坐咧就係我哋呢個 M136嘅呢一條路線嘅嗱呢條路線啊，然後翻嚟嘅話就直接翻到呢一個白石客運站門口落車。咁喺呢個白石客運站行翻入嚟，我哋屋苑咧就100零米嘅啫，比較近嘅，翻嚟係比較方便嘅嚇。OK， 咁啊時間嘅話亦都係比較快嘅。咁再嚟講翻嘅話，如果我哋周邊嘅話啲配套咧，現時有嘅咧就係呢個300米左右咧，就係大潤發超市同埋呢個塘井市場。塘井市場隔離仲有一間我哋嘅最佳豪購物廣場嘅。OK， 呢個係周邊比較近嘅一個情況。咁再翻過嚟行過我哋即係啱先講嘅白石客運站。個紅燈嘅位置行過對面，再向前行咧有我哋呢個紅裕百貨啦，同埋咧有個紅裕市場啦，呢兩個係黐埋一齊嘅呢兩個。咁基本上咧嗰度仲有一個我哋嘅步行街宵夜街，好多嘢食㗎啦非常之方便嘅。咁周邊嘅話呢啲食嘢嘅
同埋咧行超市買餸嘅咧都係比較多嘅。咁如果你係需要啲醫療配套咧比較近嘅話，有我哋呢個白石醫院係一個2甲醫院嚟嘅。咁你可以當佢係睇下啲平時啲小嘅毛病啦、頭暈身㷫嘅一個小事情啦嚇。咁如果你話需要用翻啲大嘅醫療配套咧，咁其實都係要睇翻嚟翻我哋坑子呢邊。咁啊8到10分鐘車程就可以去到我哋嘅坑子地鐵站周邊嘅話，現有嘅商場咧就有我哋嘅3大購物廣場啦，金田同埋黃金海岸同埋迎展匯。咁呢3大商場仲有個女人街啦。OK， 咁呢個係購物方面嘅。咁如果我哋醫療嘅話，有呢個屏山婦幼保健院，或者嘅話喺呢一邊附近嘅話，大概幾分鐘咧就去到我哋嘅屏山中心醫院嘅，或者薩米國際醫院嘅。如果從屋苑過去咧，大概就係10到15分鐘就去到噶啦。咁就屬於我哋深圳嘅一個醫療配套嚟嘅。OK， 咁我嚟翻呢一度。簡單睇睇我哋嘅地鐵網線先嚇。咁我哋依家如果係大圍停嘅話，通常建議大家咧坐到呢一個坑子站呢個位置啊，因為坑子站呢一度嘅話係翻屋苑最近，亦都係冇必要坐去最後一個站沙田站，因為我哋通常聽得多就係呢個沙田站。沙田站咧係方便翻我哋翻大雅灣惠陽入邊嘅。咁但係如果翻呢個屋苑咧，其實直接坐到坑子站就 OK 嘅啦，呢係最快嘅喺個前一個站。咁啊，然後啦，我哋可以通過呢一條14號線，可以翻到我哋嘅去大運天地啊，去行我哋嘅大運天地呢個商場啊等等嚇，或者嘅話我哋翻關口咧，亦都可以坐地鐵嗱。咁啊嚟到呢度轉我哋嘅呢一條線路嚇，翻去我哋嘅如果係蓮塘口岸呢度 ，OK， 如果翻蓮塘口岸嘅話，可以咁樣轉線翻嚟嘅。然後如果你係去翻我哋嘅福田口岸咧，嚟到江夏北呢度轉我哋嘅10號線，然後就坐多幾個站到我哋嘅福田口岸，亦都係比較方便嘅。包括咗羅湖嘅話，我哋同樣都係可以轉線翻到去噶啦嚇。咁啊，基本上咧呢個地鐵網線咧係最頻密嘅一個交通工具啦嚇。咁所以嘅話，我哋出行嘅話時間上嘅選擇咧就會比較寬容度高啲嘅，因為咧唔需要話專登就啲班次啊咁解，基本上咧就幾分鐘就一班噶嘛，所以嘅話就揀呢一個盤，基本上可以講就係屬於地鐵物業選擇嘅咧，就係地鐵嘅一個交通配套，方便隨時可以出入、隨時返港咁樣嘅一個優勢嘅。OK， 好啦，咁啊我哋陣間就上去同我哋睇下簡單睇睇啲示範單位嘅間隔之餘咧，會同大家去實測一下我哋現時在賣嘅呢啲單位，佢入邊嘅一啲實測嘅數據情況啦，包括開間啊咁樣，或者咧同大家睇一睇。如果我哋嘅空間裏邊去利用起身嘅話，比如擺幾尺床咧，係真真正正擺得落嘅，咁將呢啲最真實嘅資訊咧反映翻俾大家睇嘅。好啦，咁我哋而家就上到咗呢一個示範單位呢邊實體樓嘅情況下，咁呢一度嘅話，我哋揀嘅今日係揀咗一個膠標同大家去拍啦嚇，就唔係我哋嘅擺家私嘅嗰個示範單位啦。平時嗰個大家都睇得多啦，咁而且我哋睇示範單位都會發覺咧，啲床啊等等啲擺得好細嘅 size，都係啲米2床、米1床咁樣，即係啲3尺床咁解啦。OK， 所以嘅話，大家會覺得大位同啲單位好似好細，好似好唔實用咁。包括咗我哋有位業主咧都即係請我哋嚟幫手幫佢度一度我哋嘅呢個開間數據啦，係咪真係好似我哋之前拍視頻同大家講過咧？實用開間咧有到去到3.3米啦，嗰個86方咁解嚇。因為我哋之前咧同參考翻，根據自己嘅經驗啦，目測大概嘅數據嘅。咁今日咧同大家實測下，我哋用尺嚟度。實際可以去到幾多？因為戶型圖上面嘅數據係點嘅咧？我哋嘅戶型圖上面咧，一般都係比如話3.5米啦，佢標3.5米，其實係實際到唔到3.5米嘅，因為佢嗰個圖咧係包括咗我哋牆體嘅呢個厚度嘅。冇錯，因為你個廳又好，房又好，你兩邊開間當中其實係包含咗兩面牆，一邊係共用牆，一邊係戶內牆啊嘛。OK， 共用牆就係指你呢一戶同隔離嗰戶嗰面牆就叫做共用牆嘅，咁佢一人一半去拆分你呢個厚度俾你去攤分嘅，咁然後自己戶內牆咧就全部係算你自己噶啦。OK， 只不過咧係你個房同你個廳之間去共用咗一邊牆咁解，所以個數據咧亦都係咁樣拆分嘅。好啦，咁呢個唔單止係大華悅庭嘅所有嘅樓盤都係一樣咁樣去嘅。假如你標4米，實際大概咧去到係3.7米到3.8米嘅，佢會係牆體佔用咧10到20到30公分咁樣噶啦，差唔多。OK， 咁呢一度話講翻我哋係幾梯幾伙先同大家講。咁我哋咧就係2梯5伙嘅，我哋依家睇嘅咧就係一個梯間嘅呢個交付標準嘅，到時候就我哋兩部呢向呢邊嘅，咁然後出嚟之後咧，我哋嘅右手邊咧就係101方嘅我哋呢個
橫廳嘅4房啦。係咁然後再過翻去呢邊，我哋嘅01同埋02，因為我哋依家係響一棟，所以咧01、02咧就係86方嘅我哋嘅3房。咁然後再側翻過嚟呢邊嘅03、04咧就係75方嘅3房嘅。如果去到6棟咧，佢哋呢4房咧就調翻轉嘅。咁呢邊咧就係86，呢邊咧就係75咁解。OK， 咁我哋就同大家去睇下，今期咧簡單睇下呢個間隔嚇，即係未睇過嘅朋友仔通過呢個交標間去睇間隔。之餘嘅話，我哋重點係唔係睇間隔嘅，係同大家睇下我哋嘅交付嘅標準係點樣。咁然後梯間嘅呢個公共區間咧，呢個位置都係會有我哋嘅呢個通風窗嘅嚇，到時候交標嘅話。咁除咗呢個標準之外咧，交付標準之外咧，同埋睇下我哋有啲數據實際嘅係去到幾多，比如參考翻我哋即係買翻嚟呢個吉單位之後，我哋自己擺床係擺得幾大咁解，擺啲櫃啊等等係可以擺得幾大咁樣。好，咁入門位呢個係75方嘅。呢度咧係一個玄關櫃，其實就唔係好大嘅，擺得幾多？大概1米左右啦，呢個講下。80公分嘅一個櫃啦嚇。咁嗱呢度咧就差唔多係90幾咁樣啦。咁然後咧就上下嘅話，大概就係放3個人左右嘅我哋嘅呢個鞋啦。咁然後呢度嘅話，佢係會 set 好咗我哋嘅呢個一鍵開關呢個位置嘅嚇。係啦。咁啊，主要嘅應用場景就係你急住出門、趕住出門咧，你就一鍵關晒，就唔使逐間房去關啦。咁然後門咧就係我哋嘅複合啦，星月成日呢個。星月神。係啦，咁然後咧就帶埋我哋呢個指紋密碼，全部都有。櫻花牌嘅指紋密碼鎖要咁樣掃一掃嘅嚇。係啦，呢度係指紋，呢度係密碼。咁呢度咧就係我哋嘅呢一個傳統嘅鎖匙同埋嗱呢個係鎖匙口。呢度咧就係如果你嘅指紋密碼鎖唔夠電，有個 USB 口嘅，係啦，咁啊有個插口充電嘅。OK， 好啦，咁嚟翻呢個嘢同大家講下咩東西先啦。呢個咧係我哋嘅呢個管監系統嚟嘅。比如話我之後入住咗啦，我要叫下外賣啦，咁然後佢到咗樓下，想叫你開門嘅話，你可以喺呢邊控制開門嘅。同埋咧，可能有啲咩緊急嘅事情嘅話，都可以打電話俾我哋嘅物業嘅。比如我哋而家係長者朋友，有時候有啲唔舒服啊、緊急情況咧，就叫我哋物業上嚟幫手啊。因為特別屋企冇人嘅情況下，你係需要人哋幫手嘅，可以通過呢個系統呼救嘅。咁再嚟翻呢度咧，就係我哋嘅餐客一體直廳嘅設計，而且係我哋同寬嘅設計嘅。冇錯，咁呢一度嘅話，我哋睇如果示範單位咧，就你係全部擺埋家私㗎啦。咁家私呢啲嘢，通常發展商都係有精心設計去訂製過啦嚇。咁今日咧，我哋就最直接同大家睇真實嘅數據嘅。呢一個數據咧，我哋喺戶型圖上標咧係3.4米。咁然後之前我哋拍片同大家講咧係3.2米嘅。冇錯。因為當時我哋係數階磚嘅嚇，因為啱好1個、2個、3個、4個，啱好4個，然後80乘80我哋蒙娜麗莎嘅呢個地磚嘅，啱好就係3.2米嘅。咁今日咧我哋就攞尺嚟度，睇下係咪咁樣先。咁呢一個咧到時交付嘅話，我哋先同大家講下餐客廳部分嘅交付先。客廳部分咧同埋餐廳咧都係做咗蒙娜麗莎80乘80大地磚黐磚做好嘅，包括咗，然後咧牆身就係做咗我哋嘅白色乳膠漆，電掣位，係啦。咁然後咧上邊一圈係做咗我哋嘅呢一個龍骨鋼槽吊頂，然後咧射燈係膠標嚟嘅，咁然後我哋上面嘅嗰啲。呢個係燈頭，呢個我哋叫做燈頭，即係燈泡。因為咧點解佢要做呢種咧？原因係大多數人之後咧，你俾吸頂燈佢，佢係會換成其他自己中意嘅款式嘅。所以嘅話，佢都唔會話專登裝某一種特定嘅款式啦。OK， 咁啊呢一度餐客廳嘅開間咧，我哋同大家度一度先。係啦，我拉下尺先，係拉直啲嚇，拉緊少少。嗱，咁呢一度嘅話，我哋依家拉緊咗個情況下嘅數據咧係3.2米。嗱，咁啊攝影師過嚟俾個鏡頭特寫嚇。OK， 我哋拉緊少少，係啦，拉直佢，拉直。OK， 嗱呢度係3.2米，確實係3.2米嘅一個數據嚟嘅。OK， 就到呢度個數，係啦呢個數。OK， 好，咁呢個實用開間咧就係3.2米㗎啦嚇。咁你下邊嘅話腳踢線咧就會壓少少，壓大概2指咁多咯，就唔係好多嘅。咁其實就係3.18米左右。如果我哋下邊嘅話 ，OK， 睇住啊，呢種尺比較容易叻手。咁我本嚟諗住用
一把電子尺去幫大家量嘅。嗯。嗱，我哋有呢個架撐呢一個東西咧。係。不過咧，由於佢紅外線啦，但係佢會受啲燈光嘅影響啦，所以就會有少少嘅誤差嘅。咁所以同大家睇最準確嘅咧，就攞埋咗呢把尺去度啦嚇。OK， 咁然後呢一個飯廳位其實同呢邊係一樣嘅，咁只不過佢用嘅飯廳位通常係用到呢度為止咁解嘅啫，因為呢度係過渡咁嚇。但係我哋擺翻4人位睇翻示範單位參考翻，其實就 OK 係冇問題嘅。係啦。OK， 好，睇下廚房呢邊。廚房呢度咧，佢到時呢啲門咧都係有嘅推拉門上軌道嘅啊。咁佢全屋採用嘅呢啲門窗咧，都係呢一隻原木色嘅一個風格。係啦，同埋咧瓷磚都係啲灰色嘅。係啦。咁到時候我哋交標嘅話咧，就係我哋嘅油煙機啦、爐頭啦，同埋我哋嘅呢個消毒碗櫃，都係我哋老闆派嚟嘅。係。咁全部都係你收樓嘅時候咧，呢3件嘢都係有嘅。包括我哋呢邊行可以睇到入邊嘅我哋呢個大星盤啦，係啦，同埋我哋嘅呢一個淨水器啦嚇。係啦，我哋攝影師可以個人睇。過嚟嚇，我哋呢度有個濾水器嘅呢個濾芯 ，OK 喺呢度雙濾芯2個濾芯嘅，係啦。咁呢啲係我哋交標嘅，仲有頭頂呢嚿，我哋嘅涼霸啦，咁然後咧都係可以夏天有時候煮飯咧就冇咁熱嘅，咁同埋呢個位置其實都係夠放我哋嘅雙門冰箱嘅，係啦呢個幅度。拉出嚟呢度差唔多有去到米一半，係115cm，OK， 基本上咧你放一個雙門雪櫃係夠細，因為你雙門雪櫃嘅 size 橫向咧差唔多就係80-90公分咁嘅啫，係啦，大啲添嘅就係1米多啲嚇。你話如果有啲更大嗰種1.2米嗰種咧，就肯定放唔落。係啦，咁然後依家咧佢又限時搞翻我哋送呢個家電禮包啦，咁入邊亦都係有我哋嘅呢個冰箱噶啦。係，咁嚟翻呢一度嘅話，陽台嘅咧係我哋嘅一個3聯式嘅摺疊門，咁佢呢個目的咧就係可以幫大家做到更大嘅一個開窗面，然後咧全部配備嘅咧都係雙層嘅隔音中空玻璃嚟嘅。然後出邊咁然後咧佢嘅長度咧同我哋嘅客廳嘅長度係一樣嘅，咁就係主要係呢個闊度啦。係啦，我哋拉下啦，直接實用嘅闊度咧，呢度實用咧1.3米到呢度為止。1.3米，OK， 咁佢數據上面嘅話，如果通常標嘅咧，戶型圖咧係要到出邊呢度為止，到出邊嗰個位置。咁佢標埋出邊咧就係1.5米啦，米半左右，OK。好啦，咁呢度嘅話，到時係會有做好多電掣位同埋我哋嘅龍頭位，就擺洗衣機嘅。係嘅。咁然後再翻嚟我哋嘅洗手間啦，同埋我哋嘅房間啲數據嚇。睇下洗手間呢一度先，咁洗手間呢一度嘅話，佢就係做咗3段式，因為75方就只有一個廁所，係啦，咁所以嘅話就實用性要做高少少嘅話，只能夠將個鏡櫃洗手台擺出邊。冇錯。咁呢度都幾闊下嘅咯，要做到。呢度有90公分，有多啲90公分。93、92左右，係啦。咁加埋呢度嘅話，上面擺我哋嘅呢個口盅啦，叫做即係呢個洗口杯嘅位置呢一排。咁嘅話，其實加埋就有成米㗎啦。係啦，咁然後再翻嚟嘅話咧，我哋嘅馬桶個位中間預留嘅呢啲空隙咧，其實都係夠用，但係就你話講唔上大啦，70平方都係喺大陸都係緊湊型嘅。係。咁企缸呢一度嘅話，目測就差唔多應該係70公分左右。差唔多，加埋呢度就85上下。嗱，攞落啦。咁17嘅話，嗱，啱啱好，真係啱啱好。呢度70嘅。係。到條邊70公分 ，OK， 啱啱好嘅。咁企缸空間就係70，所以我哋平時拍視頻同大家報嘅呢個數據咧，真係可以講好準啦，應該講好準啦，因為基本上我哋因為自己做咗呢一行咁耐咧，係會有一個目測嘅一個經驗嘅，你會即係一睇咧就有感覺，大概差唔多係幾大嘅。係啦，咁然後入嚟呢一個係其中細一啲嘅呢一個客房嘅。最細嘅嗰間房，嗱，我哋先睇最細嗰間房可以擺到幾尺長先嚇。咁然後咧，發展商佢依家送嘅呢個飄窗咧，大概係70公分左右嘅呢個闊度嘅，係啦嚇，72。咁然後咧，我哋呢啲床其實最實用咧都係訂製翻我哋啲榻米嘅床嘅。冇錯。咁訂製嘅話咧，咁你做張米半床都完全冇問題嘅。米半嘅話，你就嗱，我哋呢間房係一定要做訂製床嘅。係啦。因為你唔做訂製床嘅話，你張床就好窄噶啦。米半床嘅話，我哋就到翻呢度嗱，到呢個位置米半床 ，OK。嗱，米半。呢度睇翻，米半喺呢度位置。咁如果我哋到呢個位置嘅話，剩餘嘅空間咧，呢邊咧可以做翻一張書台，
或者你做通頂櫃都得，睇你自己中意啦。係。如果你唔訂製嘅情況下咧，就會壓晒咗呢一塊嘅空間啦，都夠擺嘅，因為呢度已經係足夠有成拉呢度有2米有多啦，2米幾啦。2米左右。所以嘅話，呢度你話如果做翻一個單邊落床咧，你擺咗米半床就唔拍上去，做榻榻米就拍齊呢度都夠，但係肯定個空間就會比較緊湊。因為如果你做咗榻榻米拍上去嘅話，你仲可以擺衣櫃擺台啊嘛，咁樣實用性嘅話就會高翻啲嘅。所以你咁樣睇咧，你個擺床咧其實又唔係咁難擺，係啦，都係夠嘅。咁然後再過嚟呢個房咧就更大啦，呢個房就更好擺咧。擺完之後嘅話，你個衣櫃加台照樣擺都完全冇問題嘅。呢度都係要做榻榻米嘅，因為同樣都係一個差唔多70-80公分咁樣嘅。基本上啦，都係75呢度，係啦75咁樣嘅。咁所以嘅話，你做埋個榻榻米拍上嚟之後嘅話，咁呢張床咧，如果我哋做翻米8床呢間客房，拉下，我拉睇住我撳住。到時候呢個護欄咧，你唔中意可以拆咗佢嘅室樓之後。係啦，然後如果係米半床嘅話咧，就係大概到呢個位置嘅。咁然後咧，其實咧呢米半床到呢度下。係啦。咁然後咧，其實我哋可以更大啲到米8床，米8床下。米8床就係到呢個位置。到呢個位置，差唔多就係到呢度咁樣米8床。OK， 咁剩低咧個房裏邊嘅空間咧，都差唔多有成3/5呢一邊，即係唔講飄窗嘅情況下，係啦，就係喺呢個從呢個位置開始剩餘個空間咧，呢度可以再放多一張我哋嘅電腦台啦。呢個電腦台。或者嗱呢度，因為本身你預留咗有插梳位同埋呢個咩噶嘛，床頭櫃嘅位噶嘛，咁你到時候呢度擺個床頭櫃，剩低嘅空間呢度咪做個通頂櫃咯，成一個。OK， 咁其實咧都可以做到米8床。如果你話真係唔用個飄窗情況下咧，我又同大家讀一讀。如果你係可以做得幾多床先，幾大床先啦？米半單邊。如果係雙邊落床，因為呢邊係闊啲嘅，可以做呢邊一條留翻一條過道，呢度咁樣留一個過道。大概到呢個位置米半。係米半床就到呢度，咁差唔多拍齊呢個位置，係啦。張牀啱好拍到嗰個。冇錯，拍齊呢度，咁就係米半床。然後如果你做米8床嘅話，就嚟到呢個位置㗎啦嚇，呢度做到呢個位置。係。OK。或者咧就係我做翻一個3邊落床嘅話咧，就會窄嘅，但係咧就擺唔到衣櫃啲嘢㗎啦。冇錯。都係嗰句實用性更高、空間感上更好嘅話咧，就係訂製嘅。三邊落床米8床都得，但就擺唔到咩嘢啦，就係窄咗嘅。冇錯。睇翻嚟主人房啦。咁主人房呢一邊嘅話，佢就已經係做咗一個電製位俾到大家啦嚇。衣櫃到時候肯定係擺呢度嘅，我同大家講。擺翻幾大嘅衣櫃先？呢度係1.2米差1.28米。咁你到時候可以做翻個1.2米嘅訂製通頂嘅呢個衣櫃。然後咧進深就60 cm 嗰種，進深60 cm， 差唔多就係啦，到呢度。做到呢個。到呢度咁樣，差唔多就係咁樣一個櫃，就 OK 㗎啦。已經好深㗎啦嚇，因為示範單位訂製嗰隻咧，佢係屬於40幾 cm 嘅啫嚇。係啦，咁然後佢依家預留嘅我哋2個嘅插蘇位咧，就係預留咗大家係做我哋嘅米8床3邊落床。嗱，拉俾大家睇。你呢邊撳住。米半床係 OK 啦，嗱米半床到呢度就已經可以做到啦。咁佢拉直佢，拉直，然後嗱米8床。呢度係啦，米8床到呢度 ，OK， 咁就剩低兩邊嘅空間咧，可以做翻床頭櫃，擺翻床頭櫃都係 OK 嘅，冇問題嘅。但係咧呢度嘅通常你話要擺呢個3邊落床嘅床頭櫃咧，呢個空間就擺唔到好大 size 嗰種床頭櫃㗎啦。只有大概係30公分左右嘅。到呢度咯，咁樣度得差唔多。差唔多就30幾到40公分之間嗰種啦，圓形嘅嗰種床頭櫃咁樣嗰種嚇。或者咧，我就齋擺其中一個位置嘅床頭櫃就 OK 啦。冇錯，咁樣就一就個空間嘅話咧，仲好使啲嘅 ，OK， 亦都係可以嘅。咁你後邊呢度咧就唔需要攞嚟做榻榻米啦，係啦，就做張軟墊。咁然後呢度就set 啲啲儲物櫃。係啦。OK， 咁呢個咧就係我哋75方嘅，咁我哋一鏡到底，再過去睇下隔離86方，我順便都呢條片拍埋俾個業主，拍埋俾我業主睇下。佢因為買咗86方嘅，咁咧佢就
叫我幫手下去度一度。嗯。同埋咧，我哋86方嘅話，仲會再講埋下，如果我哋嘅主人房嗰個廁所，如果想要改動嘅話，我都可以俾下大家參考下點樣改。sorry。咁呢邊咧個櫃嘅其實膠標到時同75方係差唔多咁闊㗎啦，都係一樣有一鍵開關，呢個就唔過多去講啦嚇。係啦，門啊呢啲全部都係一樣嘅，所有交付標準都係一致嘅。冇錯，咁呢度咧就膠標我哋就唔去全部展開講啦，同基本上每隻單位都係一樣㗎嚇，只不過你個間隔唔同咗嘅啫。咁我哋就重點睇數據啦，呢個單位開始。OK，好。咁其實咧，我哋睇依家下邊嘅呢個階磚咧，就係1塊、2塊、3塊、4塊嘅。咁4塊啦，然後多啲啲嘅嚇，因為呢個咧係少咗啲啲，然後呢度又突出嚟咗。咁所以咧，其實大概肯定係會超。預計應該係3米幾到3米3左右，我估計係嚇。咁我哋拉翻齊嚇。OK。係拉直啲。拉直你到。3米3啱啱好喎。係啦，拉緊少，拉緊啲。乜你彎咗，係。OK， 拉緊。好，嚟，攝影師改過嚟睇下呢度。嗱，我拉緊佢。呢度啱啱好3米3呢個數據。OK， 見唔見？嗱，到呢度為止，呢個3米3呢個數據。啱啱好3米3，實用開間。咁即係話咧，兩邊牆呢邊共用牆加埋我呢度戶內牆咧，就佔咗20公分嘅，相當於一面牆就佔10公分咁上下，係正常嘅標準嚟嘅。因為你牆體肯定係本身有一定嘅厚度嘅，通常戶內牆18指牆，呢種共用牆咧就係一個24指牆嘅，差唔多係咁樣嘅一個設計標準嘅，當然啦，呢啲就專業數據嘅嘢，你哋可以睇下聽下得，當學習下了解下國內啲標準情況啦嚇。咁呢啲數據可能未必會有同大家去拍過咁仔細嘅嘢，咁今日如果睇咗呢條片嘅話，你可以參考翻自己覺得接唔接受得到，再去買都冇問題嘅。咁當然啦，揾到我哋華啲夫婦過嚟咧，除咗可以俾你專業嘅保障之外咧，最緊要嘅係價錢啊、服務啊，我哋亦都可以幫你做到去即係令你貼心滿意。OK。係嘅。咁然後呢度嘅話咧，就長度都係同翻我哋嘅主。不過呢度咧，我感覺係比嗰個要闊翻。闊翻10公分，係啦，闊翻10公分呢度實用嘅話，去到1.4米嘅實用空間開間，咁啊基本上咧呢個如果到時封翻個窗嘅話，將呢度推翻出嚟咧，就會更加大，係啦。咁到時候嘅話，我哋嘅 sofa 啦，應該係擺喺呢邊，我感覺。唔係，呢度係。唔係啊，佢呢個位置應該就係呢邊係 sofa，嗰邊係電視嘅。哦，好似係喎，因為呢度係嗰個空調位啊嘛。係啦。咁到時候我哋嘅 sofa 擺到呢個位置，其實剩翻嘅都可以放到我哋嘅呢個茶几啦，同埋我哋對面個電視櫃嘅。冇錯。就睇下3米3個闊度，你想點樣設計啦？夠用啦已經嚇。咁廚房呢度嘅話，其實個 size 同75方嗰個咧係差唔多，係目測係差唔多嘅，大唔到幾多。不過呢度就闊翻咗，係睇下有冇闊翻，因為去咗1.18米啊，差唔多喎，大少少啦，大咗幾公分啦。基本上都係，我覺得75同埋86咧就係多咗一個洗手間，同埋咧每個空間又闊啲嘅差唔多咯，即係放大版咁解啫嘛。其實呢個過渡位都可以睇大家睇，其實都 OK 嘅呢個闊度嘅話。1.1米幾，1.14米呢度。呢度就3尺幾嘅過渡咯嚇。3尺3到3尺4咁啦。係，咁然後我哋嘅廁所，因為佢係有2個廁所啦，所以咧就係做咗一個公區衞生間係2段式嘅呢個分離嘅。咁其實整體嘅呢一個進深啦，係非常之長嘅。而且咧，我哋之前都係話企缸位置咧，大概就係80公分嘅。一口80乘80標準磚差唔多嘛。咁我哋都可以度翻個數俾大家睇睇。度最實際。你調轉嚟啦，因為唔好影啊，陣間即係你從出邊然後。嚟攝影師改過嚟，嗱呢度係80啱啱好嚇，81嘅啦已經去到啦。OK， 係呢度80。好。然後咧再加埋嘅話，呢度我哋平時就係講話10公分左右嘅係啦。嗱呢度。然後依家咧就實際已經係有凸㗎啦，14公分。14公分，咁其實咧咁樣我沖涼拗開手嘅話咧，即係相當於有差唔多有90公分嘅呢個闊度㗎啦，係啦。係啦，咁啊，基本呢啲配置就同我哋啱先75講嘅係一樣噶啦，3連式嘅接電盤，呢個5金配件，浴室寶，浴室寶你啱先漏咗講，唔記得咗，同大家指呢個位置浴室寶嚇，係，咁我哋嘅電掣咧就喺呢個位置嘅，係啦，係嘅，
OK，咁同埋咧呢度唔同咗75咧，就係因為佢係將洗手台鏡櫃做翻入邊啊嘛，所以咧佢就一通鋪嘅呢個鏡櫃全部都有嘅。係，收落去貼牆先啦。米七嘅一個通鋪鏡櫃，OK 嗱米7嘅，係 OK 可以啦。咁然後咧兩邊嘅呢度預留嘅我哋嘅呢個馬桶位都有20公分有多啦，係啦。垃圾位啦，OK。咁再嚟呢邊，同樣都係先睇細房啦。細房呢邊，咁細房嘅話，到時都係咁樣做一個榻米㗎啦，因為呢度冇任何柱位喎。係，所以咧係完全可以訂製嘅。咁之前我哋就係話，如果係拍齊嘅話咧，起碼都有一張我哋嘅米半床或者米八床嘅，係啦。咁我哋就可以拉翻個數據俾大家睇下嘅。睇下呢度拍齊嗰做榻米嘅情況下。米半床就到呢度啦嚇，到呢度啦。你哋做米半床呢度 OK 噶啦，拉出嚟少少呢度。係。咁如果你做米8嘅咧，就到呢度。米8就啱啱好差唔多就對住我哋呢個門啦。我哋拉翻出少少嚇嘅鏡頭。OK， 嗱米8呢度呢條線對住咧就差唔多啱好係呢個位置。係啦，差唔多就係咁樣嘅一個空間。所以我覺得，如果係米半嘅話咧，你就可以再放多一張我哋嘅呢個書台嘅，或者咧係一個我哋咁樣橫向嘅櫃啦，都 OK 嘅呢間房嘅話。呢個我係有啲出乎意料喎，即係因為咁細間房，我原先以為佢最多係米半床嘅啫，原來我度一度發現咧，呢度到呢度係可以擺到米八床嘅。咁當然啦，擺完咗米八床之後咧，只能夠一個細細哋嘅床頭櫃㗎啦嚇，係啦。咁然後過嚟呢間房咧，同我哋75一樣，都係呢間房係會大好多嘅。呢間房咧係米八床係完全冇問題嘅嚇，絕對得㗎啦，3邊落床都得啦。呢個空間我覺得可以頂得上個主人房嘅。係啊，嗱呢度就係直接拉尺啦，我拉呢邊，我拉呢邊。OK。你從邊度開始度？嗱，如果我哋都係同樣先度一度訂製，榻米嘅情況下，榻米米八床到呢度。OK， 嗱咁啊米八床到呢度，呢個係米8嚇，冇花冇假，冇呃大家。咁啊到呢度，咁當然啦，因為佢電掣位已經 set 咗喺呢度啦喎，咁我哋就直接係做翻度電掣位嗰個啦嚇。OK， 咁啊度電掣位。電掣位。咁如果我從邊上？唔係你咁我個飄窗喺呢度啊嘛，所以我肯定係對飄窗位㗎啦。係。我飄窗喺呢度啊嘛。呢度係米6。兩個，如果飄窗位到呢度之間係米6，咁如果你係要做米8床咧，你可以訂製米6，再加上嗰度做完電之後嘅話，咁啊上去兩個電掣位之間，電掣位之間預留嘅係啱啱好米8，1.81米嘅 ，OK， 嗱咁啊米81嘅兩個電掣位之間。係啦，咁如果你想我更闊嘅話，我咪咁樣訂製，然後拉到盡啦，就應該差唔多有哇，到呢度2.4米啦已經係啊！已經2.4米，所以因為你呢度要做床頭櫃㗎嘛，床頭櫃你要壓出嚟少少嘅，所以咧你如果2米床你就做到呢度，咁你到呢度已經係2.2米床啦，訂製嘅話，即係相當於放完2米床之後咧，嗰邊仲可以再放多一個我哋嘅60公分嘅通頂櫃咧，係 OK 嘅，係夠。咁然後你做翻米8床咧，咁就可以再加多一個梳妝台都 OK。睇手。因為米8床大概應該都係到呢個位置，然後呢個邊度做梳妝台。如果米8乘米大床米8乘2米嘅話，睇下剩低個過渡位有幾多先啊？2米就到呢度，咁啊剩低嘅過渡咧差唔多係咁多。我咁樣睇俾大家睇，過渡位係咁多，3邊落床嘅情況下，咁啊大概就60公分咁上下啦。60公分嘅過渡位啦。其實呢間房咧，我覺得係比較舒服嘅，因為佢大咗好多。我覺得佢因為佢冇壓咗個廁所嗰個位咧，反而好似感覺比主人房大啲。係因為主人房佢要留翻一個空間出嚟俾我哋嘅呢個廁所。然後主人房呢邊嘅話，佢原先有預留咗一個凹入位做通頂櫃。係啦，可以咁樣轉過嚟睇睇先。喺呢個位置，咁可以做到一個通頂嘅訂製櫃嘅。咁闊度嘅話，橫跨目測差唔多就係1米啦。啱啱好1.02米，102公分。係啦，咁然後佢嘅深度夠唔夠60公分咧？有，肯定有啦，目測都有啦，70幾啦，74係啦，74公分。OK，夠嘅。
OK，咁我哋就睇翻我哋呢我哋轉翻嚟睇翻個休息嘅空間啦。我哋嘅床嘅話係點樣擺會比較好嘅嚇？係嘅。嗱咁啊，睇翻呢一度咧，嗱，CNC有一日嚟呢邊，呢度係呢度咁企兩個床頭位，兩個床頭電掣位，我哋都係度電掣位啦嚇，因為你電掣位呢度咧要擺個床頭櫃，咁我哋度兩個床頭兩個電掣位之間去擺幾大啦嚇。嗱，到呢度就已經係1.8米啦。OK， 咁即係話1.8米大床三邊落床係冇問題嘅。係。1.8。咁呢度咧，咁再過嚟呢度就係做一個通頂櫃。乜嘅譬講錯咗，嗰個床頭櫃係啦。咁然後咧，當然啦，如果你係真係擺到盡咧，其實擺到盡咧，我會覺得佢三邊落床嘅位咧係會窄咗啲㗎啦。睇下我個屁股大啲咧，我就覺得我會夾屁股。睇下呢個過渡位幾闊啦嚇。咁啊，35左右，35左右嘅一個。所以我覺得可能都係建議大家擺張米半床啦，咁就舒服好多。或者訂製嘅米6床都得。因為呢度入邊真係冇啱先嗰間客房咁闊嘅。主要係一個問題咧，係呢個主人房佢有條柱位冇辦法做榻榻米，唔係嘅話佢呢邊嘅話佢大翻好多個空間，做雙邊落床都好舒服嘅。係嘅。咁然後個廁所客。睇下佢依家嘅空間啦，同埋重點嘅就係我哋如果想改動嘅話，係點樣改動嘅話？係喺呢度咧，我都幫同我嗰兩位業主講下呢一個情況先嚇，即係話如果你呢個86佢，因為佢哋都想改，有兩位業主揾到我嚇。呢度改原先嘅話比較細嘅淋浴屏嚇。係大概咧就係75乘75嘅一個咁樣嘅一個闊度嘅嚇。度啦。呢個主人房確實係一直係佢個缺點，細少少。係啦，然後又去到差唔多接近80，差唔多80，係差唔多80。呢度咧就都係差唔多。反正佢就係一個正方形嘅。咁然後咧，我覺得佢正方方咧係焗出咗啲啲嘅，因為你關住門咁樣沖涼啊。因為我個花灑係響呢度啊嘛，我覺得呢度橫向咧，我覺得係短咗啲嘅。咁當時咧，我哋就係最慳時嘅一個改動，會令佢闊少少咧，就係將佢改成個弧形嘅。但係咧，其實弧形嘅話咧，佢闊嘅唔係好多，有限。係啦，即係最多你係從呢度咁樣突出嚟多少少咁多咯。就多咗呢一部分嘅空間，呢個弧形，即係令你嘅重心呢度嘅對角重心多咗幾公分咁樣啦，多咗10公分咁上下。係因為主要就係佢呢一度我哋嘅洗手盤呢度撞咗個位置啊嘛。咁我依家都諗到第二種嘅改動方法咧，提供俾大家去參考一下啦嚇。咁第二種方案咧就改動會大少少，呢個淋浴屏換咗佢，然後呢度兩個叫師傅幫你拆咗佢。呢個咧。呢度嘅門亦都拆咗佢，呢個門咧改成嗰種摺疊推拉門，就咁樣呢度就唔會壓咗呢個位，唔需要咁樣開翻入嚟啊嘛。OK， 咁入嚟之後咧，將呢個鏡櫃同洗手台擺翻呢一個位置，然後呢個企缸做翻個長形嘅企缸。咁然後就咁樣企缸向呢個位置，咁就變成咗一個差唔多80公分嘅。然後乘以一個80乘以米，差唔多米半，係啦，差唔多米半長。咁樣嘅話，你嘅企缸咧就空間市正好多，當然肯定有犧牲，因為要使多少少錢，要卜咗，即係換咗呢啲材料，然後嘅話就係啦，同埋嘅話就係呢一度，到時候你洗手台會喺呢個位置，咁過到呢度入嚟咧就會窄翻啲咁多。係啦，因為個洗手盤擺完嗰大概到40公分左右嘅，我哋。要訂製翻換，如果你保留翻呢一個咧，就會壓得多空間啲。如果你要想舒服啲，入個過渡位大啲咧，就換翻個細啲嘅洗手盤。咁然後咧就我喺呢度坐住上廁所嘅話，都唔至於話我太近呢一個洗手盤嘅。冇錯嘅。係啦。咁呢個係折中嘅一個改動辦法，即係有寫就有得。你想個企缸空間大啲，你肯定就要犧牲其他嘅位置，因為呢一個成個空間本身方方正正就係得咁多大嚇。係啦。OK， 咁再過去睇埋我哋最大嘅101方嗰個，關翻埋個門先嚇。OK，咁我哋過去隔離睇下101嗰個，係鏡到底，今日最真實拍俾大家睇啦，完全中間唔卡噶啦嚇。但佢呢度都係裝咗一啲感應燈嘅，我哋一行過嚟咧，佢就着噶啦。咁呢個101方咧，佢呢度入門個位置都闊翻咗嘅，好明顯嚇。係啦，咁然後咧，我哋嘅呢個玄關櫃嘅話，亦都係大翻咗少少啦，唔係話大好多。關咗電掣呢度，冇所謂啦。不過依家發覺咧，3樓
一棟嘅日頭呢個時間都係好光猛。光線都還 OK。冇開燈嘅，而家係冇開燈嘅。嗯。OK， 咁配置係一模一樣，不過間隔呢度要同大家簡單睇翻下都係。因為呢邊變成咗橫廳啦嘛。冇錯。咁呢度咧就係一個5.9米嘅開間啦，呢個橫向嚇。咁啊，我呢把尺就得5米，所以度唔到啦。咁你就連住度啦，一係就直接減翻啦，因為5.9米你咪減翻20公分咯。因為我從上面兩個經驗得出嚟嘅經驗咧，都係減20公分，差唔多就實用開間。或者就係你度到邊度，然後接住度咪得咯。得㗎你。OK 嗱。唔該啦。OK， 咁5米。5米就係差唔多到咩位置？到呢個位置。好，你認住下，做個標記先。係。OK，我拉過嚟，好，你手冇鬆開，然後我再嚟睇睇。到呢度。你啱拉到盡咗5米係多咗少少，大概你依家個位置。我呢個就係撳住5米個數落去㗎。哦 ，OK， 好。咁然後就度翻牆邊，到呢度。5.8米。差唔多5.8米喎。係啦。咁咧即係相當於佢呢度只係比開間數據上戶型圖上減咗10公分啫喎。係，因為佢呢度係自己戶內嘅共用牆，呢個係間房啦，同埋嗰邊係我哋嘅廚房嘅嗰個牆。冇錯。OK， 咁呢度就係橫廳，實用5.8米嘅開間。咁再加上呢個露台可以褪出去嘅。同埋咧之後嘅話都可以將佢褪出嚟，全部封晒窗咯。咁封咗窗嘅話，呢度到出邊個廳咧個橫向又大咗啦，我又拉佢啦。諗住。應該都係1.4米左右。我拉到出邊。如果封咗窗嘅情況下，差唔多係到呢度4米闊啊，4米闊咁樣嘅一個橫向橫跨面，即係跨到出邊，都幾舒服嘅喎呢個廳。如果咁樣做嘅話。封完嘅話，呢個位置其實差唔多可以打羽毛球。如果唔封嘅話，就拉到呢度。嗱，我哋就直接拉翻都係就2.6米左右。2.6米左右咁樣嘅一個嘅。咁你其實擺翻梳化差唔多3人。你擺梳化嘅話就擺2米或者係2米床左右，咪2米長嘅嗰個梳化左右啦。3人位2.4米左右，2.3米到2.4米 OK 㗎啦。咁呢度係2.6米。都夠㗎啦，已經係OK。然後嘅話嗱，咁睇翻啲間隔先啦嚇。入門呢邊嘅話，入嚟之後呢個玄關櫃係幫大家做大咗嘅，因為變咗4個房，住人多咗啊嘛。咁咧呢個櫃係做翻咗一個差唔多1米嘅咁度呢度入邊啦嚇，呢度1米又多㗎啦。咁如果度埋櫃體，其實就已經係差唔多1.15米啦。OK。咁睇翻呢度呢個我哋嘅公區嘅衞生間啦。其實就同86嗰個公區係一樣嘅設計，差唔多，但係多咗我哋呢個飄窗位嘅。多咗一個75公分嘅飄窗。係75公分嘅飄窗位。咁呢度咧就會細翻少少嘅喎。呢度嗱70啱啱好，所以我哋平時拍片咪經常同大家講呢度係70差唔多。真係71度啊！反正就係差唔多1.5米，其實就70加75就1.45米嘅我哋嘅呢一個。即係上半身空間。係啦，即係差唔多1.5米。冇錯。咁然後再出翻嚟呢邊嘅話，我哋馬桶位就更加闊咗㗎啦，比我哋85方嗰個公區衞生間嘅話。OK。86嗰個係。86。75、86。係。咁然後咧，我哋呢個都係一樣嘅呢個通鋪嘅鏡櫃啦。都係一樣嘅，嗱，又係1.8米嘅。OK。小心。呢種尺好似界手。係啦。咁再嚟翻呢邊咧，就係我哋嘅第一間房。呢間房嘅話，個空間都係幾唔錯嘅，比較市正，因為呢度係方方正正，冇咩柱位啦。都係可以訂製做我哋嘅呢一個榻榻米嘅床嘅。係，因為佢啲電製位已經係全部都預咗個位置啦，所以咧都係預你做呢個上牆式。OK。上飄台嘅嗰種牀噶啦，榻榻米做1.8米床就到呢度啦，到呢度位置啦嗱，係啦。係，就到呢度。咁剩餘嘅空間嘅話，我哋就睇下可以擺得幾大。好，放學。1.8米。差唔多呢度，剩低個空間就有1.5米，剩低仲有1.5米。1.5米嘅話，咁我1.5米減去60公分，我哋嘅呢個通頂櫃啦，咁都仲有
90公分。90，然後咧放咗電腦台完全冇問題嘅。係 OK，咁啊可以俾大家參考翻啲數據，你點樣擺，要擺啲咩家私啦可以啊。咁然後呢間房嘅話咧係，我覺得係差唔多嘅細咗一小圈啦咁樣嘅。主要係呢度多咗柱位，我覺得，即係嗰種壓抑感多咗少少，令你感覺呢度冇咗咁空曠啊，所以咧可以空間感少咗啲。咁然後床頭咧擺喺呢邊啦，咁就會好啲嘅。係啦，咁你做上都係上到一部分嘅標台啦。咁如果到呢度就已經係2.3米、2.4米㗎啦，到呢個電掣位。1.8米係到呢個位置。唔係啊，呢個位置咋？呢個位置。呢個位置1.8米到呢度，所以呢個唔好直接上到嗰度啦。嗰張，sorry。然後嘅話，讀翻兩個電掣位之間就1.8米多啲，1.83米。1.83米咁，亦即係話我哋而家做榻米訂製嘅情況下咧，呢張床拍到其實唔使上面㗎啦，直接從呢度開始嘛。係拍齊呢度，咁然後呢度做張軟墊咪成咗你一部分床咯。係啊。連住一齊瞓，咁就大概係一張2.2米到2.3米嘅床到嗰邊為止，因為呢度係冇可能擺到床頭櫃㗎啦。係啦。咁然後如果你改成1.5米再加呢度嘅話咧，咁剩餘嘅空間亦都係會多咗好多啦，活動空間亦都會好好多嘅。係冇錯。咁啊呢間就係我哋嘅第2間客房。咁然後我哋呢間客房咧，其實差唔多同啱先嗰間咧係對稱嘅，接近。係，基本係一致嘅一個情況㗎啦，呢間。係。而且嘅話，呢2間房之間嘅咧，仲可以剝咗佢嘅，係啦。係，剝咗嘅話，呢變成大3房啦，中間呢間房就超級大嘅。或者你哋可以剝一部分，開個門，一個房做瞓覺，一個房做衣帽間。衣帽間都 OK 嘅。睇你自己中意，每個人嘅諗法唔一樣嚇。咁呢度就唔獨啦，其實同隔離嘅間房差唔多，係啦。只不過示範單位嗰度佢就改咗，一個做榻米，一個就做3邊落床咁樣俾大家參考。係，咁然後再翻嚟呢邊咧就係我哋嘅主人房啦，就大咗好多㗎啦。呢間主人房大好多啦。係啦，當然咧，如果我覺得佢冇呢個柱嘅，我覺得更正嘅。更加實用啲。係啊。呢個係實用性，唔係講實用啦嚇，即係實用性會更加高啲嘅。咁呢度就直接揼2個電掣位啦，睇下可唔可以做到1.8米床啦。電掣位呢個位置。1.7米啊！如果我哋係做翻，如果唔做床頭櫃嘅情況下，3邊落床，雙邊落床咧就1.8米床可以。係，或者咧你就褪過去少少，但係個電掣位會喺床上床邊嘅位置咯。係啦。OK， 1.8米床可以嘅3邊落床。但係咧你要諗翻就預翻呢度要擺一個衣櫃。衣櫃60公分咯。唔係60公分係深度。咁我哋長度你就做翻一個1米櫃啦。1米櫃通頂啦。1.2米嘅話就要拍到呢度噶啦，差唔多。係啦，1.2米就差唔多到拍齊呢個電掣位噶啦。就冇呢度咁盡啦。做翻1米櫃啦。主要係呢度佢冇留嗰啲位，同埋呢個門開咗喺呢個。或者咧，你話如果係話我係想要咁多個房，但係其實我冇咁多人翻嚟住嘅話咧，我呢度就係完全瞓人嘅，我唔擺衣櫃，我就擺床頭櫃。咁然後咧，將我哋其中嘅一個呢間房，我哋對面嘅呢一間房。做成我哋嘅呢個衣帽間都 OK 嘅。然後咧喺呢度位置封翻個門。係啦。就有個改動啦。咁呢邊就做衣帽間，呢邊就做主人房啦。咁樣咧，咁我哋嘅主人房咧就會更加係享受嘅嗰種感覺啦。冇錯。好啦，咁我再睇埋最後一個我哋嘅衞生間套位。咁套位呢度咧，其實就係一樣同公衞嘅嗰個設計都係呢2段式入邊係多個飄窗位嘅。一模一樣。不過呢度大分都差唔多有80咯，應該70，起碼都有70幾啦。75係啦，即係一樣啦，同啱先嗰度係嘛？啱先嗰度70，再加上呢度就75，呢度係70幾咁樣，加埋差唔多1.5米啊，呢度72，係差唔多，係差唔多，加埋，因為呢度多翻少少，上面少少。咁然後其他嘅我哋啲配置啊，基本上都一致嘅，連我哋嘅主人房、我哋嘅廁所都係做咗我哋呢個通鋪嘅呢個鏡櫃啦，包括我哋嘅呢一個浴室寶啊，全部都係我哋嘅交付標準嚟㗎啦。照翻個鏡先。因為最近咧，我電咗頭髮啊，有啲炸，我洗完之後就開始炸啦頭髮。我要過1個星期、2個星期咧，啲頭髮就慢慢會冇咁毛躁啦。OK，咁我關翻。係，我哋仲差我哋嘅廚房係唔記得咗控牌俾大家睇嘅。咁我哋呢一個廚房嘅話咧，冇通電下，所以佢係暗少少嘅。咁然後咧就做翻一個大 L 型嘅呢一個設計嘅。咁到時候我哋3件套啦，加淨水器呢都係標配嘅，係啦。咁我哋亦都會再俾大家睇埋我哋呢個，我哋如果放咗雪櫃位之後啦嚇，
係啦，咁然後係呢度大概就104cm。同埋咧個雪櫃位我哋係要褪出嚟噶嘛，即係會壓一部分嘅位置啦嚇。差唔多到呢度啦，咁樣啦。係啦。嗯。係，咁壓完嘅話咧，其實差唔多就係40幾咁樣。係壓完呢個位置之後，其實都唔會話阻到我哋呢度嘅消毒碗櫃。到時你呢度擺咗雪櫃咧，你個門就要咁樣開㗎啦。係啦，從呢度入嚟㗎啦，係啦。開，咁樣先係正常啊嘛！你咁樣入，咁樣你個雪櫃就喺呢度。係啦，我只係話呢度唔會壓到我哋呢個消毒碗櫃啊嘛，因為有啲發展商咧，佢係好神奇嘅，佢係將個消毒碗櫃咧係裝喺呢度嘅，我就話咁你裝咗喺度，我再放個冰箱，我點擺啊？我開唔到呢個門啊嘛。係啦，不過咧講真，我就覺得佢有少少缺點咧，就係佢擺咗雪櫃之後呢一度咧，其實就同 U 型個廚房差唔多，係啦，就唔會大得好多啦嚇。咁所以嘅話就，但係可以原諒，我覺得，因為畢竟就101方，100方就投咗4房，仲要做埋橫廳，係啦。咁呢一啲東西嚟講，其實你好似對比翻自在城又係一樣，102方又係做翻個4房橫廳，係啦。咁啊開間數據比較大翻少少，6.2米嘅開間，OK 就係廳闊咗啲，咁其他其實就都差唔多噶啦嚇，OK。然後大話悅庭嘅話，呢個盤咧依家基本上賣緊嘅貨量就集中喺我哋嘅6棟入邊，係咁啱先喺沙盤都同大家講到，如果你選擇呢一隻101方咧，建議大家揀翻高樓層。16、17樓以上嚇，呢一樣咧，我哋可以睇翻個航拍嗰度啊，大家都可以知道。咁依家航拍睇到咧係起到翻大概7、8層咁上下高嘅。咁預計嘅話，正式嘅一個開售時間去到4月中。但係目前咧已經係認籌走咗一部分㗎啦嚇，所以靚嘅樓層咧永遠都係人哋搶先攞嘅。咁到時候如果你話你真係中意呢一個東南向嘅單位101方或者係75方嗰隻咧，你中意個朝向咧，但係你又遲咗嚟嘅話，咁你到時候你只能夠係俾前面擋住嘅嗰啲樓層去揀㗎啦，冇得。因為前面嗰棟文樓咧，基本上就係16、17樓左右啊嘛。係嘅，咁可能又會有啲人諗住話覺得，咁我不如等埋後邊嘅3棟4棟啦，佢望東南向望翻呢邊花園更加靚喎。但係其實即係呢樣嘢一分錢一分貨嘅，因為呢一邊景觀靚咗咧，到時就肯定冇呢個價錢，肯定係要去翻。75都要去到1萬零幾百到1萬1㗎啦，而且隨住依家市場回暖回調啦，咁逐漸咧個價都喺度企穩同埋升緊，有好多發展商回升。嘗試升幾百咁樣嘅一個進度啦。係啊，有啲已經升咗千幾一方㗎啦。咁啊，所以嘅話你睇翻，即係如果自己到時候買翻呢邊咧，你總價可能要貴翻10零20萬咁解㗎，所以就睇翻自己嘅一個情況，需唔需要即係你覺得接受得到。嗰棟樓嘅一啲缺點咧，就建議大家如果話喺唔好當中揀好咧，就揀高樓層咁解，價錢上咧就優勢少少。如果你預算充足啲，冇問題，你可以等後邊嘅3棟或者係4棟。當然3棟肯定會比4棟好，因為個位置係正中間少少。或者咧就係我緊湊得嚟又實用性高啲嘅話，就係揀翻86方，然後咧望花園嗰個3房2廁單位嘅。而且咧嗰邊就唯一缺點係佢係西南向，但係佢係望花園嘅。咁但係咧佢比起呢一邊1、2、3、4棟呢個價錢又平喎。佢都係9字頭，1萬以內就有交易嘅，全部都可以做得到。幾靚嘅樓層都做得到㗎啦，低中都可以幫你做到。有一部分係超出嘅大華啲可以幫你做到嚇，可以做到9字頭，全部有得交易。咁然後101方咧個價錢就要去翻到一個1萬零幾百，就全部都唔超11000蚊㗎啦。咁你之前買緊1、2棟嘅呢啲咧，包括咗7棟101方都係要去到11000幾，最平都要去到10900幾嘅嚇。最貴嘅時候咧係11800到11900成交價，咁個面價咧就已經係去到差唔多12000幾咁樣啦嚇。咁你反正最底剝到底咧就係11800幾咁樣㗎啦。咁依家咧就係全部101方可以做到1零幾百蚊就有交易，相當於你一套落嚟又慳翻差唔多成10萬蚊㗎喎。所以嘅話睇翻自己啦。如果你係覺得可以接受呢個缺點嘅情況下，咁啊早少少過嚟同你揀個靚嘅高嘅樓層，越過嗰棟樓咧，咁其實東南向又有咗，遠處咧望嘅景觀咧肯定就唔係望花園嘅嚇。可以同大家講翻先，主要係望遠處嘅山景，越過啲文樓望山景嘅。OK，咁呢個係我哋現時嘅最新嘅一個情況，同大家去參考翻。然後嘅話，仲有就係周邊嘅啲情況嚇。咁缺點先同大家講一講先，就係我哋周邊係環境上比較差少少，因為民房多啦，
個環境咧，肯定係會有少少嘅一個觀感上嘅影響。係，同埋咧隔離就係我哋呢個伯恩光學嘅呢個工廠嘅。不過佢就唔係咩污染產業，就係我哋嘅一個電子科技，係啦，所以就冇一個大嘅擔心啦。咁優點上咧，其實佢整體仲係比較多嘅。因為周邊生活配套都比較成熟，行路300零米有我哋嘅啲大潤發度假啦、塘井市場啦、最佳號我哋呢個購物廣場啦，同埋咧係啦，咁以及嗱啲美食街啊，我哋嘅紅月百貨、紅月市場啊，呢啲都係有嘅。冇錯，咁另外第二個優點咧就係呢度真係好近地鐵，8分鐘，其他盤都係冇呢個時間，至少你啊一線臨心去翻龍山呢個龍山一路嗰邊咧，都要15分鐘到12到15分鐘先。主要重要嘅係呢個地鐵咧，佢已經係嚟到邊位，已經係現整咗嘅。我哋退休翻嚟咧就可以用上嘅，而唔係話可能我要等將來14號線，唔知幾時先至開得到。我都已經同大家出咗條片講啦，延長線咧，你起碼真係要去到至少5到7年之後先有機會可以被批到落嚟。咁我就早享受啊嘛，呢度因為已經係現成有地鐵喺呢邊。係。因為同埋其他新嘅片區有一個同大華月亭係對比咧，係冇嘅優點咧，就係佢啲配套你係需要時間去等嘅。呢度係唔需要等嘅，你所有都係現成嘅，就只不過睇你接唔接受翻呢個檔次。你話想要好似萬達啊嗰種 level 嘅商場啊嗰種商業咧，你就唔適合呢度噶啦，你就揀翻去我哋嘅萬達商圈周邊木馬湖啊、德州樂斯樂園啊、自在城啊嗰啲地方啦，就 OK 嘅，係咪？OK。咁啊，大致嘅情況就差唔多係到呢一度啦。咁如果我哋有朋友對呢個大華月亭感興趣嘅話，咁同埋對我哋今日拍嘅呢啲資訊覺得有用嘅話，亦都可以入線翻我哋嘅 WhatsApp 嚟問一問詳細嘅一個情況。咁除咗我哋睇到嘅呢啲片當中嘅情況咧，咁其他未提及嘅東西，或者你有想了解我哋冇講到嘅東西嘅話，亦都可以入線嚟問一問我哋華啲夫婦呢邊嘅。咁如果你係着實了解呢個情況啦，感興趣想過嚟實地睇嘅話，就同我哋華啲呢邊約翻個時間啦。我哋去關口或者係地鐵站去接你過嚟實地咁樣去睇，都係比較方便嘅。咁唔單止會帶你睇樓啦，仲會周邊嘅一啲生活嘅配套啦、環境啦，包括咗周邊嘅美食咧，都會帶你去品嚐一下。咁樣代入式咁去即係話思考下之後自己喺度生活呢啲嘢啱唔啱自己嘅先係最緊要嘅，係咪？好啦，咁我哋今期嘅介紹就差唔多先到呢一度咯喎，記住睇樓買樓就揾港灣家幫手，我哋下期再見啦，拜拜。